好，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嚟蓋方 Tech Talk 嘅節目啦。咁我哋之前咧就應該有講過啲類似 Steam Deck 嘅機啦，咁可能係 Zotac 嘅gaming 叫手提式 gaming PC 啦。咁 Steam Deck 出完之後，當然啦有好多帶動咗個潮流啦，好多廠商咧就類似出呢一啲咁樣嘅機啦。咁就可以顯示到咧究竟 Steam Deck 係有幾咁受歡迎啦。咁咧其實咧 Steam 咧亦都一樣，今個星期有新嘅搞作嘅。咁咧今日係5月9號啦。咁佢新搞作咧就係今個星期初咧就出咗 Steam Controller 啦。咁咧 Steam Controller 咧，大家睇到個 layout 啦，亦都同 Steam Deck 嗰個 layout 咧極度類似嘅，一樣係有兩個 trackpad。呢兩個 trackpad 應該比 Steam Deck 嗰個大少少添。冬菇掣同埋一個 Xbox layout 嘅撳手掣啦。咁呢啲咁樣嘅嘢咧，我哋轉個頭會喺 game 入邊測試俾大家睇嘅。咁但係啦，講到咧佢嗰個價錢上邊係比較震撼啲嘅，因為多咗兩個 trackpad 咧，都係99蚊美金嘅啫，其實一啲都唔算貴嘅。咁唯一喺市面上可以同佢對比得到同價位嘅嘢咧，咁係Xbox Elite Series 2嘅。咁呢一個手掣咧，如果淨手掣的話咧，咁就係799蚊港紙啦。咁而呢個咧就係780蚊啦。如果你計7.8匯率的話，咁兩個價錢十分之類似。咁佢哋係一個理想嘅對碰 candidate 嚟嘅。咁咧講到去Xbox 手掣啦，咁其實咧佢用料不嬲都好 premium 㗎啦，咁可以拆卸嘅冬菇掣啊，換到嘅金屬掣啊，呢啲咁樣嘅嘢全部都係佢嘅特點嚟嘅。咁但係佢嗰個冬菇掣咧，始終係用緊一個叫做上一代嘅叫做 sensor 啦。唔係話唔好嘅，係啦，咁一定咧打死咗好多類似摩擦力啊、阻尼嗰啲咁樣嘅叫做 joystick 㗎啦。佢係一個 Hall effect 嚟嘅，咁但係 Hall effect 始終有個叫做壽命嘅限制，用10零萬個鐘頭之後咧就會開始有漂移嘅現象㗎。雖然佢好，但係都會有漂移嘅。咁但係啦 ，Steam Controller 咧咁咧就用咗 TMR 嘅技術啦。咁兩個技術咧都係類似係用緊啲磁力去度緊電場嘅，但係 TMR 咧嗰個壽命咧就會長好多，係啦。理論上咧就係應該個掣上面其他嘢壞晒都未到個 TMR 壞嘅。如果你睇啲 technical data 的話，呢個 sensor。咁呢一個當然佢嘅優勝之處啦。咁另外一樣特點啦，就係一定係呢個 Series 2冇嘅嘢咧，就係 trackpad 啦。咁 trackpad 嗰度咧，咁佢有兩個嘅 trackpad 啦。咁呢兩個 trackpad 咧，就係有一個叫做電容感應啦。理論上邊咧有 gyro 啊呢啲咁樣嘅嘢，全部咧都係要你掂到先開始有會發生作用嘅。最好用嘅場景就係喺 FPS 嗰度，例如你要瞄準單西嗰陣時咧，你可以攞個 trackpad 去瞄準，就唔使攞你上面嗰兩粒冬菇掣去瞄準啦。咁以前咧，如果你玩叫做啲 FPS 的話，呢啲咁嘅手掣咧係要靠嗰隻 game 咧係對手掣有優化嘅。例如你喺 Xbox 上面玩係對 console game 上面瞄準有優化或者判定有優化咧，你有先機會咧可以好容易咁殺到人嘅。咁而家咧就Steam Controller 俾你一個好啲嘅機會啦。咁我哋轉個頭咧，就喺啲 FPS 嗰度試一試佢嗰個 trackpad 究竟係點樣用嘅。理論上佢可以模擬到滑雪，你玩即時戰略遊戲咧，又或者玩啲 city building game 都冇問題嘅。咁我哋轉個頭會一一測試噶啦。原生跟盒咧就應該有一嚿當稿俾你嘅，咁呢個當稿咧就連埋佢嗰條線咧一齊用咧插翻落部電腦咧，既可以 serve 係一個插電嘅 docking， 亦都可以做一個專用嘅 receiver 嘅。咁個 receiver 應該用緊啲類WiFi 嘅 technology 啦，咁我估佢應該用2.4G 啦，係啦，咁佢 connect 翻嘅啫。咁當然咧，呢一嚿佢 controller 咧，亦都同一時間支援藍牙嘅5.3嘅。如果你唔想用當哥去 connect，的話用藍牙一樣都可以 connect 得到嘅。咁個盒入邊嘅嘢就唔多啦，咁係得呢兩樣嘢嘅啫。咁呢個手掣嘅 layout 咧，咁出廠嗰陣時咧已經係齊晒上邊嘅 R1、R2 啦，跟住後邊咧仲要俾多4個自定掣你添，就唔同你 Series 2咁樣要俾錢咧課金先可以買到呢啲咁樣嘅 additional switch 嘅，係啦。咁佢原生咧700蚊已經跟埋呢4粒掣俾你㗎啦。咁當然啦，我就會覺得佢個擺位有啲奇怪啦，我就想佢擺中間嚟嘅，咁佢擺喺度咧，我就覺得容易揩得到嘅。咁當然啦，佢嗰個掣撳落去嘅 triggering depth 咧，亦都比較深啲嘅，唔係好輕易就可以撳得到嘅。咁今次嘅 Steam Controller 咧就加咗咧一個叫頭先我講嘅電容嘅感應落去啦。咁其實咧係你要
掂到落去個手掣嗰度咧，即係掂到落去咧，先會 trigger 得到個陀螺儀嘅運作嘅。咁啊，其實之前 Steam Deck 咧嘅陀螺儀咧應該就冇呢一樣嘢嘅，所以佢個陀螺儀係比較難用啲嘅。理論上咧，陀螺儀咧就可以輔助到你瞄準啦。咁轉頭我哋可以喺 CS2 嗰度試一試呢個輔助瞄準係點樣嘅情形啦。如果一講咧嗰個做工的話咧，其實一定係冇 Xbox 嘅 Series 2咁好噶啦。咁佢個就係一個膠咯，係啦，就係一個好普通嘅 ABS 膠嚟嘅啫。咁完全係冇任何嘅加工個手柄啦，即係如果大家係買 Xbox 最基本嘅手掣咧，應該都有鑽石紋嘅呢個位，咁就防止出手汗嗰陣時會 lose grip 啦。咁佢既然係冇嘅一個完整嘅 ABS 啤出嚟嘅啫，咁所以咧，如果大手汗嘅人咧，我相信係會跣手嘅玩呢一個的話。咁我之前咧睇佢相嗰陣時啦，就覺得喂嗰個 trackpad 係咪會阻住隻手嘅控制個 joystick？咁事實上出嚟咧就唔係嘅，我覺得控制個 joystick 嗰度咧呢兩個 trackpad 唔會阻住我控制個 trackpad 嘅，咁所以相對地咧就 out of 我 expectation 啦，所以我覺得佢係幾好揸嘅。如果你淨係攞 joystick 嚟控制的話，咁因為咧其實佢嗰個手掣咧個 layout 啦，實際嚟講咧就比起 Xbox 嘅手掣闊少少嘅。當初我都覺得係會比較難揸手嘅，咁其實而家咧揸咗落去的話咧就覺得唔係太大問題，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嘅缺點啦，就一定係佢嗰個做工上邊啦，就一嚿 ABS。咁但係當然，如果大家喺香港用得耐呢啲咁樣嘅嘢的話咧，都知道呢啲咁樣嘅膠用得耐咧會溶嘅。咁成嚿 ABS 咧就唔會溶，會有啲核突黐嘅感覺啦。咁呢樣嘢佢用得耐就會比較好啲咯。咁啲掣嘅質感咧，咁就一定冇Xbox 嘅 Series 2 Elite 咁叫做 premium 噶啦。無論佢嗰個 sensor 係用啲叫做好啲嘅 sensor 咯 joystick， 但係咧個感覺咧始終都比Xbox 手掣咧輸咗一籌嘅，就好啲嘢咧就真係比較膠啲。你呢啲咁樣嘅 Series 2或者小雞咧，之前咧都有教行程嘅。如果你玩 FPS 個射擊遊戲的話咧，你都改到最短去用最快嘅方法去 trigger。而 Steam Controller 係冇呢一個咁樣嘅掣嘅，意味住咧就如果你用慣咗小雞或者 Xbox 的話咧，要啲時間去適應先可以玩到 FPS 啊。好啦，咁其實咧你 set 嗰陣時咧，而家應該都冇乜特別咧，係針對翻咧 Steam Controller 嘅 setting 嘅。咁所以咧，你入去 Controller 嗰度咧，撳完個 desktop 之後咧，咁佢有得校 config 嘅。咁之後咧應該又會有啲 community 啦，但係而家就暫時冇乜嘅，係啦。咁啊就我會揀 recommend。咁所以咧，你一係咧就揀咧佢官方嗰啲啦，但係官方嗰啲好多都係針對叫做Steam Deck 嘅。咁但係咧就我哋咧就開翻佢個 official layout 啦。咁我哋咧就直接喺 edit layout 嗰度咧開翻個 trial 就算數啦。咁理論上咧，呢啲嘢就可以逐隻 game 咁樣開嘅。咁我哋咧就要 set trial to mouse 啊。理論上咧就要少少時間去適應嘅，係啦。咁你開完之後咧喺 CS2 嗰度咧就應該可以掂住佢之後咧就可以有啲微調咁樣用個 trial 嚟去微調噶啦。可以咧，有啲微調嘅動作嘅。咁呢個咧 sensitivity 你可以慢慢喺入邊校啦。咁但係咧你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咧我都覺得有啲怪嘅，因為我習慣用 keyboard 同埋 mouse 啦。咁要啲時間去適應啦。咁如果你真係好高階咁去排 rank 咧，咁我諗要啲時間去重新咁樣。要啲時間去適應咁樣咯，係啦。咁我都仲未慣嘅，係啦，嘗試緊。咁但係咧，的確係用 trial 係會有少少用嘅。經過咗咧咁多隻 game 試咗之後咧，原來咧暫時嚟講咧，Forza Horizon 係可能我嘅問題啦。咁但係咧，我試咗咁多隻，要轉波先，係啦，咁多隻叫 Steam game 入邊咧，暫時得一隻 Solar Crown 咧係玩得到嘅啫。咁你話操控上邊咧，其實都嗱嗰個 joystick 咧其實 OK 嘅，係啦。只不過咧，我覺得佢嗰個細膩度 OK 嘅，但係咧佢反應嚟講咧，即係嗰個虛位嗰啲咧，就當然係冇Xbox 嗰個 Series 2咁好噶啦。所以咧，你話
真係用起上嚟咧，其實係 CV2 啊，個 dampening 啊嗰啲感覺會比較好啲嘅，因為咧就算佢嗰個反應嘅靈敏度啊，你話用佢最新嘅科技都好咧，其實用起上手咧，其實我都覺得係CV2 Elite 咧好用少少嘅，係啦，因為佢比較 premium 少少嗰啲掣。咁我淨係可以講啦，如果你玩啲有 trackpad 嘅嘢，可能會好好多嘅，係啦。但係如果以呢啲咧唔使 trackpad 嘅功能嘅一啲 game 咧，咁其實就我又覺得好一般，同小雞差唔多，就係講真嗰句。極易。好啦，咁而家咧去到即時戰略啦。咁其實咧佢都係用 trackpad 咁樣去模擬翻個滑鼠嘅啫。咁我諗呢兩個就係left click 同埋 right click 咁樣啦。我哋試下玩唔玩得掂嗱。理論上咧就冇咗快捷鍵㗎啦，希望咧就唔會輸得太多。喂，大鑊啦，大鑊啦！個波太大啦，你過嚟斬樹，屌你老母！唉，係做到嘅。喂！玩得到嘅，嗱，唔係話玩唔到，即係其實講真一句，玩得到係事在人為嘅啫。我個芒細啲，我都玩得到，係啦。如果我個芒4:3都話更加好，同埋你要好 conscious 你自己做緊啲咩咯。好啦，咁講到最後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咁樣嘅手掣咧，嗱你話佢值唔值7嚿水咧？我又覺得佢又唔係話好差嘅，因為有 trackpad 又有一個好嘅joystick 啦。咁喺我哋各個使用場景嚟講咧，咁佢其實咧佢都係叫做可以操控性都係叫合格嘅。咁但係你話而家係咪一定要急住買咧？我而家試咗啲叫做就算係 Valve 嘅 game 咧，佢都唔算 support 得特別好嘅，因為尤其是可能 CS2 咁樣啦。一隻叫做係 Steam 咁看重嘅 game 咧，我都要撳完落去之後，跟住咧就再入去微調啲掣咧。咁呢個咧係唔理想嘅，絕對係。咁可能咧佢之後咧會有啲更新啦，同埋有啲 community 咧會再幫手整一啲好啲嘅劇集啦，咁就可能會改善到呢個問題啦。咁但係暫時係由呢一刻嚟睇的話咧，咁其實都比較難用啲嘅，因為你要落好多心機去再同佢做微調啦，咁樣先搞得掂嘅。咁如果我而家9號嚟用的話咧，即係一個禮拜唔到咧走去用咧，咁其實就難用嘅，算係。咁如果你話喺市場上面急住買隻手掣，其實佢都算唔差嘅手掣嚟嘅，佢各個啲掣啊、tactile 嗰啲嘢咧都係叫合格嘅。咁但係啦，因為咧其實佢唔係一插即用，係啦，尤其是你玩啲 Xbox 嘅 game 的話咧，你撳完落去之後咧，你係支援唔到嘅，咁所以 detect 唔到的話咧，咁就難搞啲啦。咁如果你而家呢一刻即係9號嚟講啦，咁你係急住買一隻手掣的話咧，我寧願可能揀小雞呢啲咧，咁樣會更加好嘅一個選擇嚟嘅，比起Steam Controller。咁如果大家真係想買 Steam Controller 攞去試下的話咧，就無妨啦。但係咁如果你話想要一個叫高階啲嘅 Controller 的話咧，咁可能等多一排觀望一下，睇下佢之後嘅 support 啊，巨集寫成點，啲評論之後再諗買唔買啦。